魔鬼有幾個伎倆啊？其實魔鬼睇得3個伎倆嘅咋。喺約翰一書解釋啊，就係話肉體嘅情慾、眼目嘅情慾同埋今生嘅驕傲。嗱，所以魔鬼係得3招嘅啫。不過呢3招係好犀利，令到好多人都會跌倒嘅。所以你一次勝過撒旦，一次係免得落去試探裏邊，唔係等於你係有終身嘅免疫嘅。耶穌3次喺試探當中，嗱就都係引用呢個經文去抵擋魔鬼嘅。喂，顯示佢對呢個嘅聖經係非常熟悉同埋堅持啊！喂，唔單熟悉喎，佢就堅持行聖經喎。我哋好多時候係斟酌於被聖靈充滿，我哋以為被聖靈充滿啦，我哋好有力量。唔係喎，你唔好搞錯啊！被聖靈充滿唔係講力量，當你被聖靈充滿就係話神係嚟到去託付你，係有佢個目的同埋使命喎。